Hello A Circle Magazine 嘅讀者，你哋好，我係 Gigi。有啊，其實我完咗上次個 show，我係有種意猶未盡嘅感覺嘅，因為我覺得得一場咁樣啦，咁但係我已經係非常之感恩有呢一個機會，但係我覺得原來真係好正咯呢一種感覺，因為同佢哋有一種好深嘅 connection， 有一個即興嘅環節呢，就係去佢哋講一啲嘢，然後我即興咁樣可能去彈琴咁樣，我見到嗰個男仔佢去講一段嘢啦，咁然後佢嘅女朋友喺隔離度係好感動到喊，咁然後我睇住呢一個畫面，其實我覺得好靚，即係我覺得好似成為咗一個大家嘅回憶咯。呢一個畫面亦都係我之後翻屋企諗嘅時候，我都會覺得係一樣好 amazing 嘅嘢咯。而我覺得我嘅音樂都係好想去做到同觀眾聯繫，咁我覺得我嘅 fans 好好啦，佢哋俾咗好多愛我，即係有時佢哋會講話透過我嘅音樂，佢哋可能會得到一啲力量啊。但係我覺得喺嗰場 show 裏面，我好感受到嘅係佢哋俾咗好多好直線嘅愛俾我，然後係嗰種支持嗰一種energy 係令到我到之後我仍然記得，我都會覺得係一樣好感動嘅事，因為我記得我一出唱嘅第一首歌啦，我已經 feel 到嗰種滿滿嘅愛咯，佢哋咁同埋我其實頭幾首已經唱咗 Love Lost 啦，同埋不眠遊戲啦。當我遞咪出去嘅時候，佢哋係全部人都同我一齊唱，我覺得嗰個畫面或者當刻我已經覺得好感動啦。咁呢一啲我都係之後諗翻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好開心啊！呢一種感覺係同佢哋一齊嘅一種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希望會再有機會可以同佢哋一齊咁樣去互動，亦都有一個 show 可以同佢哋一齊玩咁樣咯。其實讓我與你在這星球咧係一首我喺沖涼嘅時候諗到 chorus 嘅一首歌嚟嘅。咁其實嗰陣時就突然間個腦海裡面響起咗呢一首歌嘅 chorus， 然後我就出翻去，即係沖完涼出翻去，我就即刻彈翻琴去處理翻我諗到嘅嘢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我就諗，其實我嘅歌裡面好似真係爭一首非常之純愛嘅歌。因為其實都有好多好情歌嘅，即係例如話過電，其實佢講緊一見鍾情啦，不言自明係講緊嗰種默契啦，咁然後去到深夜浪漫係講緊曖昧啦，咁跟住去到讓我與你在這星球就真係講緊一齊啦。即係我覺得一齊嘅一種簡單嘅快樂啦，咁然後去到關於前面呢，就係一齊之後更加親密嘅一種行為嚟嘅。我覺得讓我與你在這星球好似完善咗一個愛嘅歌單，即係就正如我歌詞裡面有愛歌單呢3個字啦，咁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好似真係完整咗一個浪漫嘅故事啊，咁所以我就決定完善咗讓我與你在這星球嘅呢一首歌啦，咁我就去寫咗呢一種氛圍啦。咁其實讓我與你在這星球就係真係好簡單地去講兩個人一齊就好似忘記咗世界發生咩事咁，因為我諗有好多人都會有呢一個經歷嘅，就係你同一個中意嘅人嘅時候，你會覺得嗰一刻好似淨係同佢嘅啫，咁而呢一種齋同佢嘅一種咁樣嘅互動呢，其實就好似係活喺你哋嘅一個 planet 咁樣，活喺你哋嘅一個星球裏面，而每一個人戀愛嘅星球都唔同嘅。我覺得即係出完呢首歌我都會問聽眾，你哋嘅星球係點？係因為佢哋嘅星球大家都係每一個都係獨一無二嘅，咁所以就好想寫一首歌去記錄戀愛中嘅人啦，或者係其實唔單止係戀愛嘅，我覺得係有呢一種感覺嘅，都其實係好適合佢哋聽，因為就算友情都可以㗎，即係你同一個 friend 好 friend 嘅時候，都係喺你哋嘅星球入面啦，或者你同你嘅寵物啊又可以，咁我其實係覺得呢一首歌係適合。其實可以係適合所有人去聽咯，咁就希望去傳送一啲愛嘅能量啦，一種好簡單好 pure 嘅力量俾大家咁樣咯。咁同埋我覺得讓我與你在這星球除咗係講
愛情嘅一種簡單，其實都有回歸翻我自己音樂嘅初心嘅。因為今次呢一首歌都係有一種好純粹嘅感覺啦。咁我覺得我完咗兩個 show， 即係我覺得係兩個大嘅 show 啦，一個係我自己 solo concert， 一個係對我嚟講好難忘嘅 Wanna Go 啦。咁我覺得呢兩個 show 完咗之後，去出呢一首歌咧，係我好想 remind 翻我自己嗰種音樂嘅初心咯。你去做你嘅音樂就係有一種 enjoyment 咯，有一種簡單快樂咯。咁所以其實呢一首歌係包含咗好多嘅情感嘅。雖然佢聽落去係好似好簡單啦，咁但係其實對我嚟講係有一種好深嘅意義喺入面咯。事實上係真係本身同 friend 去旅行嘅，然後就覺得其實呢一首歌好似就係咁簡單喎，即係就係影住我好開心咁樣食下嘢啊，影貼紙相啊咁樣，咁不如就一路玩一路拍啦。其實個工作人員就係阿莎咯 ，Sabrina 咯。點解會揾佢去記錄呢樣嘢咧？係因為其實我哋私底下已經好 close， 我去做嗰啲好 sweet 嘅樣啊，或者好親密嘅舉動啊，我都會覺得係完全冇壓力嘅。其實佢都記錄咗我嘅日常啦，我覺得，因為我覺得其實拍拖都係咁，就係中意嘅人去記錄你嘅日常。因為我之前嘅 MV 都係可能係有一啲 setting 啊，有好多嘢咁樣，咁我就覺得其實今次回歸翻真係所有嘢都係回歸翻最簡單最純粹咯。咁所以我覺得連個 MV 都要一致翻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個 MV 都要咁簡單，真係同我本身諗嘅嘢係 connect 到啦。咁所以就其實就係我哋一路玩一路影，一路玩一路影，咁樣就冇特登去度話要點樣咯，就係我哋真係行到邊就得閒攞部機出嚟影下咁樣咁咯，就好簡單咁樣咁，跟住之後再俾翻個 friend 去剪，即係剪 edit 嗰個 friend 咧都係有同我哋一齊去旅行噶，咁就其實佢係都大約見證到呢一件事，然後幫我哋剪埋出嚟咯，咁所以就係非常之我覺得都係幾開心嘅一個拍攝過程咯，就係零壓力，然後係真係玩住咁拍噶。其實我好中意日本呢一個地方，咁點解會咁中意日本呢個地方呢？我諗係我以前已經好中意日本電影，咁例如話岩井俊二嘅電影啦，其實都幾影響到我嘅，因為我好中意佢入面嘅故事、音樂或者係嗰種美學啊。其實日本係我覺得係佢嘅美學，我係好中意嘅。我亦都覺得嗰個地方嘅氛圍我都好中意啦，同埋嗰度嘅太陽啦，即係佢嘅太陽係好唔同嘅。我每一次去我都覺得，我都好中意日本嘅音樂嘅。我最中意邊個城市其實冇特定，因為我覺得佢好似係一個氛圍咯。我最近有去一次福岡，我係幾中意嗰度，因為嗰度寧靜得嚟咧，其實有一種你好似可以好輕鬆嘅感覺咯喺嗰度，咁同埋都喺嗰度嘅街道係唔係好多人嘅，咁我又幾中意福岡嘅嗰種感覺啦。咁但係整體嚟講，我都真係幾中意日本呢一個地方咯。咁 Gigi 嘅二人星球 formula 咧就係甜蜜加浪漫加最愛歌單加你加我減時間嘅，咁所以咧你嘅最愛歌單講下呢樣嘢先啦，一定係有啲乜嘢歌咧？最愛歌單啊，其實我係咩歌都聽嘅人嚟嘅，咁但係我最近啊，其實我可以講下我中意邊個歌手咯，即係例如我好中意 Billie Eilish 啦，好中意 Clairo 啦，即係一個 indie 嘅歌手啦。例如話近期啦 Jennie 嗰首新碟啊，其實我都好中意咯，或者係一啲好 band sound 嘅嘢啦，即係可能係台灣嘅樂隊啊，Deca Joins 啊，或者最近咪有隊韓國嘅 band 啦，成Sunset Roller Coaster 嘅，就佢應該係讀玉鼓啦，我都好中意嘅，我會覺得咩歌我都會聽，咁有啲乜嘢嘅歌會喺入面咧，其實就係通常嗰期我聽咗啲乜嘢覺得好聽嘅歌咧，我就會加咗落一個我自己會成日聽嘅一個 playlist 啦，或者近期會聽翻啲 ambience 嘅嘢，我都覺得好嘅，即係冇乜人聲嘅我又中意啦，跟住可能係即係一啲
以前自己都會好中意嘅，即係例如話 Massive Attack 啊、Chemical Brothers 啊、Radiohead 啊，即係呢一啲我都會擺落嗰個歌單度啦。所以其實係乜都有嘅，我嗰個歌單，或者一啲真係好 techno 嘅都會擺入去啊，或者 Charlie 嘅歌啊，即係真係好點講咧，好有 groove 嘅，好有節奏性嘅，咁我都會擺入去，因為我覺得其實係你同中意嘅人係可以聽好多唔同類型嘅歌嘅咁樣咯。我覺得又係一個氛圍咯，即係其實嗰一刻你覺得好浪漫就係好浪漫噶啦。其實佢可能真係好冇話有啲咩場景，但係可能你望住佢，或者係佢講一句令到你好 touch 嘅嘢，或者係你哋去某一個地方睇到某一樣嘢，咁其實我覺得係一種感覺咯。只要嗰一種感覺你覺得好浪漫，佢就係浪漫，咁就冇話佢一定要做啲咩，佢一定要送花俾我先覺得浪漫。我覺得浪漫係你哋兩個之間有一種能量，而你 feel 到嗰一樣嘢係好 sweet 嘅，對我嚟講已經好浪漫咯。唔需要做啲乜嘢，但係嗰種氛圍。我近排會比較 chill 啲嘅，係啦，因為之前可能自己個 show 嗰陣咧就會排得好密啦個 schedule， 即係例如我幾點要做 gym 啊，幾點要翻嚟練歌啊，咁嗰陣時係會 tight 啲嘅，或者係即係好多嘢要練，因為跟住幾時又要練琴啦，咁但係可能近排放鬆咗少少咧，我就會係多咗可能去一啲朋友嘅聚會啦，聽下唔同嘅 show 啦咁樣，然後可能煲下劇啦喺屋企。但係我點都會有一種係我唔可以俾自己太放鬆嘅，因為我會覺得我點都要去寫少少歌、練少少琴嘅人，即係我會有一種可能唔知應唔應該講 guilty 定係點樣咯。但係我都會覺得我一定要做一啲嘢，因為我真係一個係點講呢？我係一個唱作歌手，我唔可以放屁自己，即係我係會咁樣諗。咁所以我近排都會又做 gym 啦，又寫歌啦咁樣。咁但係就個時間就係輕鬆少少咯。咁近排都有去可能一啲 party 啊，同 friend 去放鬆下啊。即係我近排都幾中意去可能聽下 DJ 打碟啊咁樣，咁去放鬆下自己。咁但係又同時拎下啲靈感咁樣咯。其實我係可以獨處嘅一個人，但係長時間咧可能都真係會覺得孤獨。但係我係好可以一個人㗎，即係我有一段時間我係一個人睇戲、一個人食飯、一個人周圍行，然後我係好中意呢一種感覺，因為嗰一樣嘢係你自己去決定晒所有嘢咯。而我覺得人係要去學習獨處。因為你去學習獨處，你先可以真正咁樣去了解你自己內心係諗緊乜嘢咯。如果自己一個星球，我覺得係需要，但係佢並唔係一個長期咯。但我覺得係要有一個自己嘅星球嘅。我一定會帶阿莎先咯，因為我實在係同佢無所不談啦。咁我覺得有佢喺度係一定要嘅咁樣啦，咁我會帶埋我大家姐咯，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個關係好好，咁我覺得其實同姊妹一齊去一個星球係好快樂嘅。咁而第三個我就會帶 Billie Eilish 咯，係啊，點解呢？因為我首先我真係好喜歡佢嘅音樂啦，而我覺得我有好多問題想問佢，同埋我好想知道，即係例如話佢嘅音樂創作啊，或者佢嘅日常係點樣啦。咁所以如果第三個我可以帶嘅，因為我估呢一個星球係一個點樣講呢？一個暫時性嚟嘅，因為真係唔會成日見到佢噶嘛，亦都冇可能係而家會見到佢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有一個咁樣嘅假設嘅話，我會同佢一齊去咯。我會唱，可能我會唱深夜浪漫咯，係啊，因為我會覺得呢一個星球裏面有可能應該會有好多星星，而我覺得星星係一樣好浪漫嘅嘢，咁我覺得
呢一首歌其實幾適合喺一個星球裏面唱咁樣咯。我會送俾所有人聽，因為我覺得其實所有人都適合聽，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經歷過中意人或者係戀愛又好，或者係愛嘅呢一種感覺。即係我覺得佢唔單止係戀愛噶嘛，佢係真係可以係你同某啲人嘅互動啦、寵物啦、朋友又好啦，一個你好記得嘅人又好啦，都其實係可以聽呢一首歌。同埋我覺得呢一首歌其實主要係都係嗰個氛圍咯，就係簡單快樂，然後非常之純粹 chill 嘅。咁我都希望係將呢一個 energy 可以發送到俾佢每一個人。